迎大家收聽，請你好好放低啲乜嘢啊？放低你嘅少女心事，感情台。放開啲啦，香港人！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喎。鹹鹹濕濕老屎忽，怪談實錄。你望下你後邊。喂，又嚟到一集嘅，請你好好放低。我係 Gian，我係 Candice。今日我哋有，我係 XOPO 嘅 Carmen，我係 Iris。好唔知大家有冇接觸過 pole 咧？但係咧，大家都知道 pole dancing 喺個 pole 度轉噶嘛，係咪？即係鋼管舞啊！所以而家我要搶先講咗我個 fun fact 先。我個 fun fact 咧同轉都係有關。我認真呢個真 fun。而家啲人咧，大家有冇覺得咧時間過得好快？即係有冇覺得好似越嚟越少時間做自己嘅嘢，或者覺得一日好似24小時都唔夠用咁樣？原來因為咧地球嘅自轉係加速咗。嗱，新聞香港本地新聞都有出㗎嚇，而家係半世紀以嚟係最快，原來一日咧係唔夠24個鐘㗎，即係可能得23個幾咁。係啦，咁咧咧冇講到少咗幾多嘅 exactly， 咁但係咧由呢個2020年中開始咧，其實地球已經開始自轉加速咗，因為你幻想咧，可能你哋知道喺 pole 上面或者有溜冰嘅人咧，知道自己其實你 spin 嘅時候咧，埋尾嗰幾下係會咁樣快咗嘅，咁所以個地球其實咁樣轉嘅時候有就係因為呢個離心力咧係加速咗。所以而家一日係唔夠24小時，你日日都講話覺得24小時真係唔夠用，其實係真嘅，因為一日已經冇24小時。分唔分啊？會越嚟越少。冇咁樣講嘅，完全冇話會再快落去嘅，但係純粹而家只係加速啫。即係佢個講法係加速，但係唔係冚聲每日少4個鐘咁樣嘅，只係好少可能係幾分鐘嘅分別咯。就係咁啦。分嘅都分啊嘛。我真係覺得分喎，仲要係同 pole 有關，係 spin 喎，正唔正？好啊，OK。主題好，有冇10分㗎嘛？多謝，滿分，佢自己俾㗎嚇。係。咁所以我哋就嚟到 pole 啦。咁咧其實講下先，其實咧我接觸 pole 咧係真係經過佢哋個 studio，係有淵源嘅呢個。係有淵源嘅。我諗你哋開咗5年啊嘛，係咪？我咧就基本係喺5年前開始嘅，但係點解最後放棄咗咧？當時咧我又係啱啱自己開自己 business，我住西貢，你哋個 studio 係喺荔枝角，咁所以咧我應該玩咗2個 term 之後，我就真係冇辦法再搭咁遠車去。大概都2個月㗎嘛，2個 term。唔係4個月嘅，有半年時間嘅，我記得係。咁跟住我嘅第一個老師亦都係 Carmen，所以今日係勁有淵源嘅玩 pole 呢件事。即係你第一次學 pole 嘅地方就係 XO，就係 Carmen 教我嘅，而 Carmen 都真係教得好好，因為我係真係有學到㗎，係由最後個表演嘅時候係覺得自己冇塵嘅。可唔可以先問下 Candice 嗰陣時點解無啦啦去學咧？即係因有好多為舞可以學㗎。都要講，因為我個契妹咧係識 Daphne 嘅，咁 Daphne 係你哋嘅其中一個 co-founder 係啦，咁所以佢因為佢有揾我個契妹整 lashes，咁佢就話係你而家知邊個啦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咧就佢就話喂佢咧開咗個 pole studio，想唔想上？我話未玩過。所以有人同你一齊去嘅，有人同我一齊去嘅，咁跟住一上就係上Carmen行，咁跟住就覺得哇好正，但係有一樣嘢發現咗就係辛苦，係咪啊？係真係嘅，係真係嘅。你哋係點樣開始玩 pole㗎？我係睇到一個 video，見到個女仔喺上面轉，做咗一個 tricks，我覺得哇好型啊咁樣，我都好想試。咁我就學啦，係啦。係幾耐之前嘅事啊？10年，玩咗 pole 10年啊！係。Oh my god，Iris 咧？我係有一次我朋友學先嘅，咁佢就邀請我去睇佢嘅表演。係。咁之後咁我就去到嗰個 studio 度啦，咁我就你試下爬上去咯，咁我再爬咗上去。即係有支鋼管喺度，你就躝咗上去。係啊，咁我仲原來都唔係好難啫，我都可以做到，咁就試啦咁樣。咁就幾耐啊？已經11年前。10年同11年好癲啊！即係我成日覺得。呢個當然本身開始嘅時候係興趣啦，而呢件事 last 到可以變咗你開咗個 business， 係點樣變咗個 business 㗎？你哋係一齊學，唔係喺個 studio 度識㗎嘛？你哋真係分別地喺
另一啲情況上認識到，然後開咗呢個 business 嘅？我哋係喺個 studio 裏邊識嘅，因為其實個圈子好細嘅。係咁即係勤力嗰班，咁講好似唔係幾好，即係成日練習嗰資深啲嘅班，係咁就成日中意嘅，見中意係係啦，咁咪就咁啱咁，我哋就 group 埋咗一齊咁樣。咁其實我係唔勤力嗰個嚟嘅，好勤力嗰個係佢嚟嘅，係係啦。咁然後咁我同埋我之後我喺嗰間 studio 度翻咗工，哦，係啦。咁我就好唔小心咁樣黐埋咗佢嗰班好勤力嘅人喺度。見得多，睇下可唔可以自己勤力啲，係有冇令到自己勤力咗啊？都有嘅，成日誒同我拉筋嘅。係啊，都有。哦真係哇，都真係。咁點解又會想開咗個 business 咧？好中意啫，唔一定要做㗎嘛。開頭係應該係一齊會喺玩咯 studio 見到大家，係咯跟住就成為啊點樣會係咯開咗個點樣 business 係成為咧咗朋友先啦，跟住先成為生意拍檔定係點咧？我哋係成為咗朋友，跟住然後偶然有一次就係應該係 Covid 嘅時候就，嗯即係你知好中意傾埋啲無謂嘢，就話哦，不如我哋試下開自己一檔啊咁樣。係咁我哋三個就嗰陣時，因為我哋好 close，嗯所以就成日會有呢咁嘅 idea 諗下，跟住諗下又真係做咗出嚟。就咁就開咗，而家就開咗5年啦我，就好勁啊！真係疫情認真另一個疫情 BB 嚟喎，又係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同 G N 嘅 business 都係疫情疫情嘅 BB 嚟嘅時候開，始係。疫情都幾多人創業㗎，有真冇啲租好啲咧？嗰段時間租冇喎，都係好貴啊，都仲係即係其實個價位都係咁，啱開始啫嘛，啱開始未跌㗎。啊係喎，佢話跟住呢經歷一區啊甲級啊，好啊咁樣。係咪即係 lockdown 有影響到你哋㗎？有啊？俾開嗯唔俾上，係啊，我記得有啲同學係咪會戴啲好靚嘅口罩嘅上堂嗰陣？ bling 嗰啲。係啊，bling bling 穿窿嘅，即係 mesh 咁樣嘅，但係 bling bling 嘅，咁都係開心嘅。有冇你哋自己最中意 po 嘅嘢係乜嘢啊？即係究竟係即係咧？我記得以前上堂有啲人最中意 po 係中意着靚衫咯，即係中意靚鞋啦、靚衫啦。咁舞步當然啦，即係中意自己可以完成到一段舞。或者中意覺得哇呢個力的表現，大佬咁樣好正，係啊，好有成功感。成功感係係嘛？Iris 係因為全部人都有去，所以我都應該要去啊咁。唔係，我嗰陣時開始係覺得自己即係見到自己變化，嗯即係由原本唔做運動，然後變成一個即係體態越嚟越好，然後又越嚟越有自信嘅人。咁、嗯我就覺得同埋又識到好多好朋友，嗯，咁就慢慢就越嚟越中意。都真係成個 community 噶嗯，同埋係體態呢樣嘢係真係會好嘅。我想講，我呢個係我嘅經歷啊，你哋未必覺得係咁辛苦，我唔係覺得好辛苦，但係你喺去跳 pole 之前咧，你接觸到 pole，你一定係睇嗰啲咧外國電影咧，成日喺呢啲酒吧嘅情況下，你會見到有啲女仔喺個背景度跳 pole，好似好淫賤咁樣咯。任戰可能係啦，但係我係冇諗住係咁難，即係我就突然間好 respect 嗰啲女仔喺個電影嘅背後，佢只係個背景，但係你知唔知佢跳咗幾耐？你有冇諗過佢可能呢一個 take 咗40 take 嘅話，佢做過呢件事40次，然後我就發現原來淨係騎上嗰支 pole 就已經好難咯。然後我係你平時上磅係覺得OK 咁多 kg，你上到嗰條鋼管你就知自己有幾重。原來係好難喺上面 hold 到30秒嘅，OK，而仲要揈喎，係啊，仲要靚，要靚，同埋你要做得慢嘅喎，你做得快咪睇唔到咯。係啊跟住我記得係咯，我望 po 嗰啲好似冇人係快嘅喎。係啊，我記得 Karen 嗰陣優美啲，大家優美啲個樣優美啲，放鬆啲。係啊，啲人係好咁樣好辛苦噶嘛，大佬。跟住佢就會放鬆啲優美啲，優美啲，同埋都真係 train 得勁嘅，即係個為之唔係話係辛苦，因為佢你哋好多好微細嘅嘢都會講噶。我記得嗰陣時就係練個好得意嘅，你個大髀肌肉咧，如果你崩佢嘅話咧，你個小腿係會上得 more than 你個大髀嘅。即係如果你崩行佢，你個小腿會 group 咁樣樣嘅。第二係一啲係你喺度體驗緊自己個人嘅身體，然後可以做啲咁嘅嘢。然後你啲腳趾又係，因為我細個有跳舞啦，咁所以我一定係有。我啲腳趾，你有啲人係要特登練啲腳趾練到可以咪到捲咗入去咯但係你唔係。要着鞋嘅咩？上 po 要㗎，但係你要咁樣你先可以 point 腳咯。如果你唔夠力畫隻鞋嘅話，其實你隻腳係唔會 point 㗎嘛。即係呢啲係啲人啲最細嘅
muscle 咧，佢哋都會 train 埋你噶咯，即係唔係淨係拉筋咯，相當係要做，仲有做 plank 咯，係真係要鍛鍊啊，係要鍛鍊身體啊，所以我講個線條仔嗰度嚟，係啊，係真係啊，即係你哋平時即係我咁講啦嚇，但係你哋本身即係咪真係都好着重呢個 theory， 所以即係先至上堂，因為我冇上過任何其他 studio 嘅。咁所以我就係覺得你哋咁樣做係好特別咯，即係咪真係有冇唔同咯？即係因為我唔知出面嗰啲係咪咁樣，但係呢個係咪你哋嘅其中一個？你覺得都係你哋嘅 specialty 啊？覺得都係特別 train 都唔係真係人哋別人睇咁簡單，因為你頭先講得好啱，就係你喺個過程入邊發現原來自己身體可以做啲咁黐線嘅嘢，咁但係做呢啲咁黐線嘅嘢係有背後有一套 logic 喺度噶嘛，咁所以我係覺得我哋嘅老師係有呢一個賣點，即係我哋係會講到咁細緻嘅位。有冇跳過其他舞啊？喺接觸 pole dance 之前，哇，好似一個越級挑戰咁。我覺得係，因為你除咗係要有力，你仲要都真係要識得點樣，係啊，要扭㗎喺條 pole 度。其他舞我都覺得冇咁，即係都需要自信嘅。但係 pole 嗰個自信係，你一定要望住我係最撚靚，係啊，係即係嗰個覺得啊， energy 係你出晒嚟，仲要係我覺得嗰陣連學揈揈頭髮都要學㗎。係啦。即係我記得係你哋教我係要紮條辮，因為我頭髮好短嘅嗰陣，跟住紮條好細嘅棵葱喺度，咁就揈嗰棵葱直到你揈到為止咯，係好好玩嘅，的確係，係冇錯，係咪啊？係佢哋係所有，總之同埋你冇得做唔到咯，你唔會做唔到嘅，因為佢好大壓力啊！佢可以將我成個人捧起咯，即係佢可以而家抱起我，但係佢係輕鬆嘅，佢會。你鉗住佢，我而家成個抬住你，我放手你成個跌嘅，你快啲鉗住支鋪啦！我放工之後好攰啊！你勞損係咁嚟，即係有冇需要鍛鍊自己個身體啊？除咗喺其實鋪嘅 studio 入邊，有冇特登額外花時間去令到自己大力啲咧？冇，但係為咗體態好啲咯。但係當中就會幫助到我抬起我啲學生。咁幾好喎！為學生而鍛鍊，好似冇 weight training 咁齋，即係 weight training 有少少悶噶嘛。其實你係揾唔同嘅嘢舉噶嘛，喺 gym 度。係啊。你哋自己覺得有冇轉變？即係譬如學 pole 啦，即係 as a business owner，因為其實我同 Gian 好多時請啲guest 上嚟，其實我哋都有想 inspire 下我哋嘅聽眾啦。你哋覺得喺即係 pole 對你嘅轉變係啲乜嘢？即係因為你哋兩個一定喺 pole 之前完全都係。你完全都冇諗過要去學跳舞嘅，無啦啦變咗跳舞，即係仲要呢一樣嘢變咗你嘅生命嘅 part of it 噶咯。係啊，日日都係而家屋企交租都要靠佢噶啦。係咁係咯，即係自己嘅心態有冇啲咩轉變咗？我要諗下先，呢個問題好大係咪呢個問題？本身冇喺嗰個。你唔好意思啊，嘅。但係我好想知喎，突然間我喺度諗係喎，即係其實係一個 business 嚟。即係要喺 Covid 嘅時候諗，好啊就開啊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咁簡單嘅。即係可能我同 Gian 容易啲，因為我哋係開一個 marketing agency， 係咪？咁我哋嘅 cost 係低啲嘅。但係你哋又租 service base 係啊，但係你哋又租支鋪人工2間房，跟住係咯，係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decision 咯。我覺得唔係淨係3個人傾咗個偈咁簡單可以開到出嚟啊，仲要維係咗5年，即係個人，我覺得。個心臟應該係越嚟越強大啦，係咪？我覺得其實我哋3個一開始真係就係咁簡單，即係其實我係一個冇嘢驚，嚟啊！船到橋頭自然直啦，我一向都係嗰啲人嚟嘅，同埋我係嗰啲我做嗰啲我就唔會後悔嘅咁，即係我一向都係一個咁嘅人，自信派。又唔係自信，即係我覺得係我又覺得我後悔都冇用啊，係咪咁啊？咁樣一路咁樣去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喎！咁樣對住一班女仔，咁然後見到佢哋又即係好似我咁樣，又乜都唔識，然後到越嚟越靚，越嚟越有自信，越嚟越開心。咁嘅呢個過程其實係令我好快樂咯。咁同埋一般嘅工作好悶啊，我覺得。
咁我做呢一樣嘢咧，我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，例如我可以做下表演，即係又表演嗰日又 performance， 又有可以有唔同嘅嘢做啦。咁我哋又有搞個比賽啦，我哋又有做過喺啲酒吧度做 showcase 啦。咁我接觸好多唔同嘅嘢，唔同我以前打一份工，我淨係做一樣嘢。我呢一份工，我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，我覺得就我覺得好好玩咯，我覺得唔悶咯。講唔講得㗎？你之前做啲咩？其實我好細個就出嚟做嘢，咁我係做過我係做飲食嘅，即係我係做飲食喺酒店裏面返工，係返得最長嘅時間。咁就直到我有一日覺得，哇！日日都企喺度咁攰，咁我不如轉工啦。咁我跳鋪嘅時候，好好玩喎呢度，即係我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啦。呢度咁好玩，咁我咁就咁你請唔請人啊？咁佢哋請人，咁我就話，咁我過嚟見工先咁樣咯。我就係咁樣開始，我就係一個咁。咁我第一次轉行啦，轉行之後又轉行啦，轉行做老闆。係啊，就係咁樣開始咯。Carmen 咧，我本身係一個社工嚟嘅。sorry 係，咁但係因為即係唔係想貶低呢份工作，只係當時因為我畢業就係一個社工，咁但係我唔係好即係發現我成日都要坐喺個 office， 成日都要坐喺個學校入邊咁樣，我就會覺得有啲我唔想一直都係咁樣，跟住然後有一日望住個窗就覺得好想行出去咁樣，跟住後尾就我喺度碌片嘅時候就係睇到我頭先講嗰個 video， 跟住然後就轉變下咯，去學，咁試下做唔做到咁樣。結果我上完第一堂都幾中意喎，咁樣跟住就一直咁樣學咯。咁真係改變人生喎，大佬，即係一個完全唔同嘅軌跡。然後嗰陣時咧，佢冇嘢做，我辭咗職添，直情係翻嚟跳舞啦。咁勤力啦，我就喺度同佢講：喂，你咁得閒翻工？我要請人喎，你過嚟翻工啊，不如係啊。所以你哋兩個一齊喺嗰個 studio 度做先嘅，係啊。所以你一定係你熟悉咗個 operation， 所以你覺得其實我哋係做到嘅呢件事。都唔係 go with the flow 到一個咁嘅位嘅。咁我哋嘅嗰個就係咁樣咯，即係我哋有兩個人負責係教，咁佢 Carmen 就都知道 operation 點做，咁我就主要做公司營運嘅嘢。咁我哋兩個就教啦，咁其餘嗰啲嘢就我做啦，咁樣，所以係咯，所以我會去即係其他所有嘅嘢都係，但我都成日都要去幫手嘅，要嘅，一個人做唔晒嘅啲嘢。幾好啊，好開心喎！其實我咁樣聽係大家都好似揾到自己想做嘅嘢。係啊，同埋呢個改變都係佢哋中意嘅，即係冇覺得嗰一種。有啲人可能做到一個位係覺得好大壓力，即係已經呢樣嘢唔係變咗佢中意嘅嘢，係成為咗令佢有壓力嘅嘢。但我都想知道，屋企人或者身邊嘅人咧，聽你哋一玩鋪，我唔知道老幾代嗰啲會唔會覺得哇，你啲片全部咁樣嘅，喺支嘢上面啲，哇，妹你泳衣嚟㗎呢件咁樣係嘛？即係有冇啲保守派嘅屋企人係有 comment 過呢樣嘢㗎？你有冇啊？好似冇，因為佢哋都唔知講古門。但佢哋有冇睇過你呢片偏門到後尾我諗去到後尾我喺香港有比賽，佢先第一次嚟，就先知道原來比賽應該個感覺會覺得好，就即刻覺得哇，係啦，好 proper 呢件事係。我有啊，以前啲同事就問我啲 friend， 做乜嘢啊？而家即係佢哋放飛自我啦，而家咁。係啊，佢哋覺得我去唔知做咩衫做乜嘢？同埋坦白講啦，你話就咁望 Iris 勁，即係點講咧？好斯文，你係完全冇係真係可能佢突然間一跳起舞上去，呢個邊個？呢個係 Iris 咩啊？轉咗第二個人，係真。我而家轉翻做第二個，又變翻嚟啦，係咪？另一個喺你面前講啊？冇佢未就係係啊個 friend 咁樣咯。咁我個 friend 會問我，嗰個我見到邊個問我你呢排做啲乜嘢？做乜變成跳舞咯？咁樣係啊，跳舞咯。同埋因為個問題個 community 係因為嗰一啲衫咧，講真，其實咧我本人就覺得好靚嘅，但係有一啲人係會覺得哇極到咩料，即係你基本你如果少暴露得滯，
係咪？都真呢個係亞洲人嘅 standard 啊，係真係暴露。跟住上堂咧，好多人件衫都真係差唔多係遮到粒鏈，然後下半球咁樣。但係佢有原因噶嘛？係咪因為你個手腳一定要黐住手腳啫，咁你都可以着衫噶嘛。但係你係啲肉係幫你絕住噶嘛，所以其實係唔可以有布㗎。係咪咧？係咪咧？係咪要？係嘅，即係啲小布係有關嘅。係啱。哦，即係任何布就會你夾唔住嗰支嘢啦，就會跣。邊啲位係最重要啊？其實都冇 pat pat 咯，大髀內側腰，你成個身都會有機會都真係夾住個鋪。係啲衫好靚嘅，即係大家唔好覺得淫蕩，我一啲都唔覺得啲衫。但係對鞋我唔理解點解要咁高喎，係長啲。靚咯。我以前都唔中意㗎，我記得我第一次 beginner 嘅時候，我會覺得哇個 platform 點解咁高？beginner 已經要着㗎啦，可唔可以唔着㗎？可以唔着，但你好想着，因為全部人都着。嗰啲衫你係一定會越買越癲嘅，因為全部人都越着越但係對鞋靚。唔會係行唔到嘅，我爬去攞電話同埋飲水嘅啫。佢哋係行嘅，我都有見過你爬㗎，就會喺地下度爬。係啊，但係你諗下，佢隻腳突然間長咗8寸喎，係9寸㗎，係隻腳就好長。你唔會買7寸，因為冇人買我兩7寸。隻腳其實都有咬過柴，所以我係驚。你扶住支鋪咯，呢啲即係你唔好行路咯。我都係跪到埋支鋪，我就拎住支鋪，跟住先起身咯，係嘛？但係我成日以為，因為我冇諗呢樣嘢，我淨係因為可能我上 Daphne 堂嘅時候，佢個鋪係 static，即係冇轉嘅，仲轉。先嗰支嘢係有分，嗰支嘢可以轉同埋唔轉轉紅唔轉。佢唔係自己會轉，即係你唔鎖實佢，你轉嗰支鋪咪同你一齊轉咯。咁邊個難啲話？啜住，即係你假設你而家就喺地鐵度要跳鋼管舞，嗰條柱係唔會喐噶嘛，喐好似易啲喎，係咪？痛啲咯，轉唔到咯，咪就係你諗下嗰條鋪都唔喐，但係你又轉噶喎，咁你啲肉咪爛，你咪啜住咁樣落咯。咁我就覺得對鞋高啲好似有關喎，因為你要斜住咁樣啜落嚟噶嘛，咁好似對鞋高啲係有幫助因為你嘅。上得高啲。我自己覺得咯，係咪咧？少少爬咯，高啲咯。係咪啊？咁你本身都企高咗啦。係真，嗰對鞋好癲嘅。但係我明嗰個頭先我哋講話點解啲人覺得淫蕩，因為咧我學嘅時候咧，咁跟住我翻西貢啦，咁嗰陣時後生過而家5年啦，咁所以就成日都飲酒啦。咁我翻到西貢嘅時候就會去個吧度揾啲 friend，跟住佢哋就會話Did you go and learn stripping today？ 跟住我就話唔係 stripping 啊，我話其實係好難㗎，頂你。即係脫衣舞啊！係啊，但係其實係好難嘅，但係啲人就係成日咁樣諗，所以我就覺得唔得，你哋要 respect 呢件事咯，因為你一次都冇上過嗰支鋪，你根本就唔知要幾多功夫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咯。你哋即係其實或者其實係要鍛鍊㗎嘛，你唔可以就咁即係 Gian 你而家即刻躝上嗰支鋪度啊，咁啊其實係應該唔得，我應該真係唔得。同埋其實除衫都唔簡單咯，即係你要除得靚都。會有個 act 係除衫㗎？即係可能你想咯，有你想嘅話你可以咯。咁可能我真係冇睇過一個 proper 嘅鋪。你而家即刻開 Karen 個 IG 嚟睇，係做唔到嘅。佢做嗰啲嘢，你喺個 post 上面做一字馬倒轉，你諗下。咦？咁我想問就咁你哋都做唔到冇試過跳舞嘛？咁有冇試過玩完鋪之後，而家沒有支鋪地跳，咁得唔得咧？識唔識得擺即係扭動個身體咧？即係真係跳一個好 sexy 嘅舞，但係冇呢個鋪嘅，覺得都可以，但係我覺得係另外一個 technique 嚟咯。就真係有好多呢件事係嘛？我而家即刻諗起，好想躝上嗰啲鋪，睇下會點。因為我近排就係睇咗《全民造星6》，佢有一個表現咧，就有一個男仔叫做少冠，咁佢上個鋪又係好點講咧？佢好似水咯，我會形容，即係真係好似喺上面 floating 咁樣。咁我係好少睇男士同埋，即係好少睇男士喺個鋪上面，同埋係咁健康呢個形象，亦都好。點講咧？好力的表現啊！但係同時但係優美柔啊，剛柔並重啊！犀利！佢真係Gian自己讚自己。係啊！我講4字詞語，我覺得犀利係讚自己，同埋讚埋少冠嘅都。咁即係你哋係有冇男學員㗎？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有男仔學㗎咯。係咪仲正啊？即係多啲力咯，可以做啲黐線啲嘢。係咪一樣㗎？佢哋學嘅 move 係一樣嘅。我哋學校學嘅一樣。係咪可以挑戰得勁啲啊？
佢哋做某啲嘢會容易啲。好啲佢哋就應該係好啲㗎，係嘛？我記得以前係有上，我見過一次咯，係有個男仔，我哋要去練 by the way 學跳舞係要練習嘅，你冇諗住你個一個禮拜去嗰次你可以 handle 到呢件事，handle 唔到嘅。如果 beginner class good for you， 但係你唔係 beginner class， 你一定要練習。我覺得呢件事係唔係興趣嚟嘅，嗰陣時係你除咗俾錢上堂之外，你要俾錢去其他 studio 啦，或者你自己嘅 studio 咧，覺得啱時間嘅話，你係要去練習嘅。去公園揾支嘢得唔得？你個粗度有啲唔啱咯，有粗幼㗎呢件事，呢個地鐵係可以試嘅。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個男同學係佢係着高踭鞋去屙尿嘅，即係佢係即係唔係我哋，即係佢離開呢個班房，佢又可以行住着住嗰對9寸高踭鞋咁樣行出班房，我覺得佢好勁。有冇支鋪喺屋企啊？冇，即係都係去 studio 練。翻到屋企都要望住支鋪，係好嬲啊！真係好攰。你唔好再望我啦。所以你哋係嗰陣時 dedicate 到除咗去學，跟住仲會自己得閒就走去自己練啊你！冇得揀啊！咁樣好柒㗎，你上堂做唔到嗰啲動作。好好啊你。好彩我冇俾人鬧，係我俾人鬧，俾我鬧。唔係好好，你冇得揀啦，因為身邊啲人全部你嗰個反身，佢反到你反唔到，咁點啊？你唔應該放棄嘅，其實嗰陣時，其實我唔應該因為放棄。地理嘅位置係唔應該改變。我而家喺地鐵線上面嘅，都唔係唔得嘅，其實係真係可以嘅，可以試下啊，可以試。我都話啦，我揾得翻我對嗰對9寸高踭鞋，我會去㗎。 Iris 都話送俾你送埋俾你冇藉口啦，你俾我揾啦，送俾你，都真係好玩而家啲觀眾聽住就見證啦。講真係好玩嘅。嗰陣時我想講係我有唔敢 po 自己 story，因為真係做得好少嘅話，你知係咯，好少好。想睇啊！係，我有 send 過俾你睇，Jan，我冇 send 過，我有 send 過俾你，我仲有啲以前跳 po 嘅片喺度嘅，即係應該係仲有 Carmen 把聲喺後面嘅，即係後1、2、3轉啦，反夾住，係有嘅，佢會數嘅，佢會幫我哋數嘅，跟住，但係好玩嘅，講真呢樣嘢，因為我覺得係要有運動員嘅心態。出晒汗會唔會啊？出汗，佢會有個 grip 俾你嘅，即係咧，我係啲勁多爆炸手汗嘅人嚟嘅，所以我噴咗支 grip 其實都係會跣嘅，但係佢係會幫到你嘅，但係個身體就冇辦法，但係你個身體都唔會出咁多汗嘅，但係個絕係都真係佢哋話你坐上支鋪度，點坐上支鋪度？嗰支鋪係打直，但係你就要攞你個屎忽嚿肉啜住去令到你坐喺上面咯。咁真係幾痛㗎喎，係痛㗎嗰啲皮痛，即係呢個位嗰陣係會爆嘅，黑晒爆瘀咗咁樣，但係即係習慣咗就唔會啦。玩玩下就冇噶啦，即係爆得多就唔會爆噶啦。係嘅咩？修復咗好多次之後冇爆咯，再嗯，係第一次嘅啫。你上第2堂之後你就唔會爆同一個位咯。因為應該話我記得我玩 aerial，即係嗰啲咩啊，空中瑜伽嗰啲先壓住又係會勒到我全部好似淋巴通爆晒、晒爆晒、瘀晒咁樣噶。我又未，不過你係實嘅，你拗痕都會瘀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我玩一堂鋪就好似家暴咁樣咯，成身曬黑咗10度咁咯，好似個身體。但係有咩忠告？即係有任何想即係對鋪有興趣嘅人，又覺得有咩要打底先？我諗打定底係佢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，但係亦都可以同時間你都可以吃分嘅。我覺得，因為如果你只係抱住我今日嚟試下玩下㗎咋咁樣，咁我覺得冇乜損失嘅呢件事。但係如果你一決定咗學落去，我覺得要有運動員心態係真係真嘅，因為佢的確係好辛苦，而且係好多皮肉之苦喺入邊。係啊，好多。我覺得睇下 depends on 你個最終個目標係咩咯。嗰陣時你有冇啊？即係想自己跳到一隻舞咁，你係點啊？冇嘅，因為你一定會跳到嘅。呢一個 term 入面唔係㗎佢嘅俾你嘅嘢就係你學晒啲舞步，然後臨尾嘅時候，我嘅時候就係你第8堂就係跳舞咯，即係你就跳翻出嚟。咁佢咧 XO 就好靚㗎，後面就打晒燈啊成啊，咁你就拍嗰條好靚嘅片。期待你揾翻你當年嗰條好靚嘅片喎，我真係希望我揾得到2-3秒啊！即係如果真係有，我會擺出嚟。圈都係咯，你唔係俾人睇下講笑，係啊即係我都覺得within 呢一條片入面，可能我都會攝一啲即係你哋有跳舞嘅片，因為其實咁樣大家先知其實真係唔係鳩噏，係真係好難。我頭先 mention 嗰個造星嗰個我 cap 俾你，呢個我覺得大家值得睇下。都真跟住係你即係我期待。柒嘅，一個 Carmen 嗰啲真係一睇就哇
哇哇我哋可以哇哇！放一個 common version 嘅 Candice，係將 Carmen 同 Candice 並排咁樣放出嚟，咁大家就知，屌你食屎啦 Candice！唔係睇到練咗6個月同埋10年嘅分別啫，但係好得意㗎，因為我自己嗰個體驗係，我唔知道原來自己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因為有一次我記得係你有一個 beginner class 嘅動作係你打側將個人，你對住條鋪，你個身體係打橫㗎嘛。我由頭到尾你做嘅時候，我覺得乜嘢啊？淨係用腳夾點唔係力的別？你有冇見過人哋咧咁樣打動撳住 calisthenics 咁樣兩隻手咁樣捉住個鋪，咁樣握住個鋪，然後個身體成個抬起，即係你個人喺空中咯。咁樣打橫嘅。係啊，你隻手咁樣撐住條鋪，個身體打橫。佢做，佢話啊，畢竟你一定要做呢個，你做唔到呢個咧，你好多動作都做唔到㗎。其實你係舉起自己加個身都撐起自己。你就係你係咁諗啦，係咪？我望住佢，我都係咁諗。咁我就咁點做啊？跟住咧，佢就勁啦，因為佢係好大力嘅，佢將我成個抱起。你而家捉住啊！你捉住支鋪先，跟住佢就放你啦。跟住佢放，佢一放嘅時候我就咦？係喎，冇跌喎，原來真係可以，佢嘅坐上支鋪嘅意思係咁樣，咁所以呢樣嘢係成功感係好高。即係頭先我講話咩整親乜春係，但係成功感係好高，因為原來呢樣嘢你要發現唔係人哋先做得到，係你自己都可以做得到。而佢嗰樣嘢唔係難到咁，佢你諗下我第3堂冇任何肌肉基礎，冇任何嘢，但係你冇發現原來你個人有嗰幾個支點，原來你對準咗之後，你係可以咁樣 support。但係我都 highly doubt 我自己做到。咁但係就冇啦，其實係任何人都可以行入去，我要跳鋪，好我哋跳啊咁，係嘛？我覺得有呢個心就得㗎。認真都真係改變人生嘅，係咪先？我覺得係等感化然後嚟。衣着係冇任何特別嘅，因為你當 beginner 咁佢冇。其實要帶咩咧？sport 唔好着長褲就得。哦，即係單車褲、短背心短褲褲得。短褲係咪咧？單車褲都唔得，因為個屎忽遮如果住咗，我冇嗰對太長。鞋就乜都唔使着，就咁赤腳就得啦。最好就可以有腰嘅，我露埋個腰㗎，唔一定要露同埋個屎忽要睇到咯，因為個屎忽要啜住個。點樣睇到啊？即係你當泳衣褲咯，泳衣嘅褲咯，即係泳褲嘅 size 嘅嘢。三角形褲啊，變咗。係啊，3個人嘅褲係 ideal 咯，哇，好性感喎！係咪啊？唔係因為我哋嚟係好性感真係會去玩一次嘅。係啊。係啊，係啊我哋 Gian Let It Go 嘅 crew，咁我都話你知，所以我哋唔係你一定跟㗎你冇諗住着大家都單車褲，真係會係真係上唔到去嘅。我真係本身諗住唔單車褲得唔得，即係如果你係有三角嘅褲，即係泳衣下身，你都可以着想着住先。三角形嘅褲，你上唔到去㗎，你啜唔到嗰個鋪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最短咯。咁跟住到上堂嘅時候，再揦高佢少少，攝入去係攝入去咯。好啊，係你唔一定要着泳衣衫就係一個普通嘅 sports bra 就可以。係即係就唔好係啊，唔好露點咁就得㗎。知我唔介意㗎。係好癲嘅，其實我覺得其實係好靚嘅鋪嗰啲衫。嗰陣我係淘寶買嘅，你有因為㗎，你要着鋪嗰啲衫喎。要揾得我唔翻。係我要揾得翻佢出。如果我揾到對鞋，我會帶埋對鞋。如果我揾到嘅話，好啊，期待啊，期待啊！係咪啊？我都期待，咁多位都要期待。記得如果要學鋪揾邊個啊 ？EXO 好啦，順便 shout out 下我哋嚟緊會出街嘅新系列啊，學海無涯系列啊，係啊，學海無涯啊，籌備咗都成年啦。係啊，咁所以跟住我哋就要去埋 EXO 去鋪係啊，啦。大家睇下，遲啲學海無涯系列就會睇到我哋去 XO 鋪嗰度跳舞啊。我哋都學咗好多唔同嘅嘢，上天下海啊係啊，好啊，運動又有大家乜都有期待下呢一個新嘅系列啊！好啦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兩位，拜。中意我哋嘅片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。埋最緊要記得撳埋隔離個啷啷啊，有新片呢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。Spotify 同 Apple Podcast 都有得聽啦。